大家好 Vicky。咁啱睇咗套韓劇啊，就係呢部啊《神與律師事務所》啊嚇。咁咧就其實咧呢啲韓劇咧，咁其實唔難想像佢係講咩啦嚇。咁啊其實講一個咧，即係類似啦，可以通靈啊，即係其實陰陽眼啊嘅律師啦嚇。咁啊去幫一啲鬼啦嚇，咁啊去翻案啦，或者咁樣講啦嚇，或者等佢了咗一個心願又好，或者即係釋懷咁樣，令到佢哋就可以即係再去投胎咁。其實即係個基於一個咁嘅設定啦嚇，咁啊去做咗呢部劇集啦。其實嚇咁啊 ，anyway 睇完同大家分享下。再講落去之前咧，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啊，多謝你嘅支持。OK， 咁啊，其實咧呢類型嘅韓劇咁啊，個套路都幾明顯嘅嚇。咁啊 anyway 啦，咁啊律師今次咧就係男主角啦，劉演錫飾演嘅嚇。咁啊個背景咧，咁其實就講佢咧喺個單親家庭長大，即係阿媽就帶住佢家姐同佢 OK， 咁啊有個即係姐夫同埋有個即係外甥咁樣嚇。咁啊佢自己咧，因為佢阿爸嘅關係咧，佢阿爸就一早咧就係意外死咗，而且咧佢阿爸本身係一個檢察官 OK， 咁但係有一啲即係不光彩嘅一啲嘅原因啦嚇，即係令到事業啊佢個明星咧蒙上咗陰污點啊嚇咁樣咁基於咧嚇呢一個陰影咧 even 佢係律師咁，但係咧就好多大嘅律師行咧就即係將佢拒諸門外，就唔請佢嘅嚇。咁最後咧佢就即係 anyway 就把心一橫咧，就諗住自己執業，咁就租個地方咧就去做律師咁樣。咁啊因為咁咧，所以咪要揾個 office 咯嚇。咁啊揾個 office， 咁咧其實咧佢就心目中個由細到大嘅心願咧就係要咧個 office 咧望到個法院嘅嚇。咁 anyway 咁啊有 budget 所限啦，咁啊於是咧就有個業主咧嚇就安排咧佢去睇一間喺附近真係睇到法院嘅一個舊嘅大廈裏邊一個 office 嚇。咁啊平啊嘛，咁啊於是咧就租咗啦。OK， 咁點知咧其實就即係叫做俾人呃咗啦嚇。其實咧呢一個 office 嘅前身咧就係一啲人哋即係做法事啊嚇，即係死咗嘅人咧喺嗰度做法事儀式嘅一個地方。咁咧其實亦都係咧，其實佢啲牆後邊咧就黐咗好多咧一啲即係已經已死嘅人嘅一啲嘅符啊嗰啲嘢啦。OK， 嗱咁於是咧佢入咗呢個 office 咁咪唔難想像啦。咁啊嗰啲符咁當然有啲鬼喺度啦嚇。咁而咧佢嘅設定咧就係講呢個律師咧係即係有陰陽眼啊嘛。於是佢又睇到呢啲鬼啦。OK， 咁所以咧其實咧深刻佢都係一部咧係即係有一啲即係幽默啦、輕喜劇咁嘅形式咧，亦會係幫嗰啲鬼咧去即係翻案啊嚇，即係佢啲冤案係點啊，點樣死得不明不白啊，咁佢故事係點啊，咁啊即係有少少懸疑啊、查案啊咁嘅成分啦嚇，咁其實係一部咁嘅劇啦。咁其實咧其實開頭咧都會預計咧佢係一啲咧即係以單元嚇，即係一個個故事一隻鬼去解決一件事咁嘅方式嘅一部劇集。咁啊事實都係啦嚇。咁而且咧佢其實咧佢開頭嗰2-3個故事咧，其實係幾好睇嘅，其實係幾有追看性啊，幾緊張刺激嘅其實嚇。咁坦白講咧，你睇到韓國嘅收視亦都係一樣啦，都係有少少咧即係高開低收咁樣嚇。原因咧我自己覺得咧，我自己感覺都係咧，因為咧開頭幾故事咧的而且確係好睇嘅嚇。咁而且咧佢唔只係得佢自己一個即係做律師啊嘛，咁咧佢個姐夫啦，跟住咧就講佢又揾咗個神父啦嚇，咁好似咧組織咗幾個人嘅一 team 人咧去幫呢啲嘅死得好冤枉嘅人咧去申冤去翻案咁樣，去追究去害死佢哋嗰啲壞人，即係咁樣。咁其實頭嗰幾個故事發展咧都係會好正路。咁因而咧，作為觀眾嘅我咧，都會 expect 咧，咦會唔會個聯盟會越嚟越大咧？即係可能佢阿媽又走去幫埋手啊，或者即係另外有一個女主角嘅律師咧，會唔會又加入埋佢個 team？跟住個 team 咪越嚟越勁，跟住打嗰啲壞人咧就越嚟越難對付，跟住咧幫嗰啲鬼咧就好慘嘅咁樣，係咪一路將嗰個
難度一路升華咧，一路升級咧。咁咧其實咧開頭嗰幾個單元咧，就似係咁嘅走勢。咁作為觀眾咧，都會預期哇，應該越嚟越精彩。咁咧其實中後段咧，去到第二即係剩翻嗰幾個單元咧，其實就反而咧係咪覺得佢係咪有少少可能係個預算所限咧？反而係越嚟越輕劇啦嚇，反而係走一啲咧，即係有啲愛情線啦，咁當然啦嚇，咁啊亦都走一啲咧，好似走翻啲溫情啊嚇，最後係處理佢阿爸嗰單嘢，即係越嚟越趨向咧係即係平穩啊平淡咁樣嚇。咁咧就 Evening 咧開頭咧累積落嚟，即係好多啲搞笑嘅情節啊，即係好多係動作啊嚇，即係好比較funny啲有趣啲嘅情況咧，都冇喎。其實係越嚟越收窄，將嗰樣嘢越嚟越平穩平淡咁樣嚇，咁係更加係預期之中嘅嘢，係完全後尾係欠缺咗驚喜，亦都係咧比開頭嗰幾個故事咧係即係氹咗你開心嚇，咁後尾咧唔係你預期之中再發爆啲嚟搞嚇，其實又反而唔係啦嚇，咁趨向平穩咁樣就完咗部劇啦，其實係咁嘅情況啦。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同嗰啲鬼嘅一啲嘅互動、一啲嘅合作咧，呢一啲嘅元素咧係欠缺咗嚇。咁啊，因為你係講鬼咁，其實有一個好處就係即係鬼係會可以周圍去啊，冇人睇到，咁變咗攞到好多秘密咧。咁反而佢又冇從呢個角度咧，去將一啲故事嚟搞得比較過癮啲啊，精彩啲。咁啊，佢都有一啲即係鬼上身嗰啲咁嘅搞笑啲嘅情節咧。咁但係其實就唔算太過即係玩得好淋漓盡致咯。即係比我自己預期咯，我希望佢可以用呢條橋啊，或者用呢個嘅設定咧，係玩得更加精彩啦，或者係即係玩到啲衰人係更加痛快啦。咁開頭嗰幾集係似個走勢，不過就後尾延續唔到。其實即係我覺得最關鍵就係咁樣。咁 anyway， 咁如果呢部劇咧，我覺得即係一睇無妨啦嚇。咁啊頭嗰半出係好睇嘅，有幾個單元好睇嚇，即係咁情況。咁 anyway，咁如果呢部劇集咧5粒星滿分，我係會俾2粒半星。